就係嗰位代家小哥。新客到，既然兄弟野緣分，結伴有銀都下到。你當我知道。夫人恭喜你啊！你今日可以安安樂樂坐喺度飲杯新抱茶啦。最難得，你就係同個大婆仔湊到個賢良嘅淑婦啊！我哋特來恭賀阿夫人，你呢位賢良後母，而且係一位學